OK， 而家我同 Christopher 咧要去 Back Up 嗰度整一個雪糕。而家係幾多度？零下11度。零下-11度。好凍啊！如果出到嚟好味啦，我哋再重新再整過㗎啦，真係。呢個係鹽啦。咁我哋會將個鹽落啲雪度。而家做咩啊？加呢個奶 cream 落去。係。落晒啦。呢個叫做 vanilla。你加vanilla sauce 落去啦。跟住再加呢個粉。呢個係 powder sugar。咁我哋就一直咁樣不停咁搞，等到佢定我開始搞啦。調喺度側邊，嗰雪幫我整少少。你攰啊房啊？有接力啊！嗱，你攰係攰就講，如果唔係繼續搞，搞到佢變雪糕為止。咁我係咪可以攞個嘢俾你食？好㗎啦。哇！原來係咁辛苦嘅呢個過程。嗱，咁其實咧，啱啱咧，我哋係冚咗個蓋，等佢自己凍嘅。跟住我哋去咗玩雪。點啊？好唔好啊？哇！咦？得唔得啊？跟住咧，而家翻嚟睇，啱啱應該過咗15分鐘啦。咁翻嚟睇下呢個雪糕變咗咁樣啦。哇！係好好味嘅雪糕啊！真係俾你哋變咗。好似皮拉圖咁咯，而家係。Nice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咧啱啱冚蓋等咗1個鐘多啲，咁咧呢個雪糕咧就係定型成功咗咗啦。嘅，真係成功。 OK。好。啊？你唔要加啲朱古力？唔使啊。我要啊。好味。試下。證明呢個實驗咧係得咗嘅，成功咗食屎。好味哦！再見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like 我 YouTube 片啦。